點解唔講嘢嘅？我哋開始拍拖嘅咯我未試過，我唔識㗎。喎。咁我都未試過㗎。不如等我講先啦。其實我未拖過女仔隻手嘅。你講過啦。係咩？原來係咁嘅喎。正宗，你真係唔後悔？後悔啊！後悔咁遲先識到你，嘥咗好多時間。